搞鳩佢啊，Martin 搞應該易好多喎，屌我見佢外圍過幾撚型啊！屌你咧，呢部頭定四啊？四嚟嘅哦，唔奇啊！玩咗2個先冇電。你 check 個 volt 數啊？估計就唔係冇差，唔知啊。等陣 check 下先。係玩咗擺錯咗咋？點樣擺錯？玩咗啲電擺埋呢邊，有冇擺錯咗？冇啊，我冇開過車啊呢度。哦，我見到 Peter 啦喎，係俾人過咗先啦，唉。慢慢練，快啲啊！慢慢練，搞佢，搞佢，搞佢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哎呦！喂，你放我上去搞佢好啲喎，好玩啲喎。係呢後邊啊，屌擋一擋，係壓力4，屌你壓力4，壓力4啊！哇，我好驚啊，好驚啊，好驚，好驚。哎，冇咗佢。嚟擺翻我上去。要 V2同 V4先好玩噶嘛，海豚啊，屌你老味！我叫妹香瓊啊，屌！咦？喂，敷晒啦，屌，冇推保嚟㗎。我覺得條20年前嘅胎同你玩都算俾面啦，係嘛？屌！啊，陣間同你睇睇啊！又唔咬地又冇彎。陣間同你睇睇啊！等我收咗 Peter 皮先。嚟啊！喂，到啦 ，Peter 到啦！到啦！敷晒啦！都係咁啦。玲瓏電嚟咋？你想點啊？屌咩200C啊？我玲瓏電嚟㗎。如果調轉餅電用，我諗應該幾大對比啊，應該都咁先好玩㗎嘛。又你話差唔多嘅，調下你癮先，唉，我冇把握，我係唔會過嘅。我收多少少都撳唔起部嘢。